Hello，大家好，咁啊，係啊，係我啊，康 Sir 啊，咁啊，見到個 caption 嘅同學咧，可能會有少少令到同學仔唔想睇落去嘅，即係喂阿 Sir，依啲同我有冇關係㗎？或者個功能性好唔好㗎？其實會唔會好深㗎咁樣？咁其實當然我拍得片咧，咁梗係覺得有一啲常見有啲同學仔問嘅問題咧，我好想簡短地回答，或者喺譬如我哋做健身教練嘅，譬如平時睇嗰啲 Instagram 啊，或者睇 YouTube 啊，一啲其他嘅行家或者前輩分享一啲資訊咧，其實都好想forward 俾大家啦咁樣。咁我就將我認識嘅呢件事咧，動力鏈呢三個字咧就去簡短去説明俾同學仔聽啦。咁點解又特別想講動力鏈呢？因為好多時我哋上堂啦，平時上 group 啊或者一對一啊，好多時有啲朋友同學都會問相同嘅問題嘅，就係我點解要做深蹲？我點解要做硬舉？點解我要行多啲路？咁好多時咧都要花咗少少唇舌咧去解釋咧，我當然我都會覺得好似喺個上堂時間解釋咧，就係有少少費事，因為一啲學問其實真係好難話三言兩語可以解釋嘅。咁我即係重整咗頭先講嘅，歸納咗頭先講嘅，聽埋一啲資訊啊，或者我自己嘅經驗啊，去講俾大家聽啦咁樣。咁其實咧，我相信我應該之後嘅4分鐘至5分鐘應該講完㗎啦。好，咁其實動力鏈咧，顧名思義就係佢一啲連鎖反應嘅動力嘅 chain 咁樣嚟去形成一啲能量輸出啦。話明佢係一個力啊嘛，嚇咁啊動力啊嘛。咁佢一定係會有 output 啦咁樣。咁其實呢個動力鏈同我哋又有啲咩關係，或者對減肥有冇功能性呢？咁我啊覺得其實非常之重要嘅。咁點解我哋又要認識呢個動力鏈呢？或者我哋點解嗰啲同學仔問啊深蹲啊做硬舉啊有關動力鏈呢個層面咩事呢？咁點解咁重要要特別去講呢？就係我哋天生出嚟咧就有一啲好可以咁講話特別強勁嘅動力鏈機制啊。例如跳躍咁應該好容易明啦，我喺奧運冠軍啊可以跳好高，又可以跳好遠，係啦。譬如我哋做硬舉嘅深蹲嘅，你見得到啦。咁就譬如有啲同學仔都幾中意呢個遊戲啊，或者譬如佢自己都有去 24咁樣啊，好多女同學或者好多師兄師姐前輩係咁，啲女仔都可以蹲70、80。咁甚至過百都有啦，哇，好靚啊！咁亦都蹲到好硬拉嘅好多教練級數啊，女同學都可以去到過百嘅咁樣。咁其實你可想而知咧，天生出嚟呢啲咁嘅動力鏈機制咧係幾咁強勁啦。咁其實又同我哋教課或者減肥有咩關係呢？咁其實就簡單講句就係，我哋譬如做教練嘅，咁我哋就好想藉着頭先講嘅一啲天生本身都佢設計咗賦予俾你一啲好強勁嘅動力鏈嚟去行啊！咁簡單講句啊，就係佢會進步得好快啦，而本身呢個動力鏈咧，亦都非常之強勁啦。咁佢一定會進步得快啦。即係如果我哋簡單啲去講咧，就係我哋依翻佢本身個身體原本設計嘅一啲比例啊、發力嘅機制啊，我哋去再借住呢啲重量啊、resistance 啊，令佢更加勁、更加強壯。而最後有一個好重要想講就係咧，亦都係啲同學仔睇咗一啲 Instagram 會問我哋嘅，喂阿 Sir，我見到啲台灣嗰啲銀髮族咧，喂好厲害喎，話佢深蹲可以蹲到幾多硬拉，咁當然佢哋用咗個 trap bar 啦，即係嗰啲六角形嗰啲 bar 啦，咁安全啲啊嘛。哇過百個喐都咁，我係咪要做到咁樣啊？咁樣嗱，其實當然啦，係咪要做到咁樣？呢個好視乎佢自己熱唔熱愛呢個運動啦。但係佢嘅另外一個好重心嘅問題就係啦，嗰個同學就會問啦，哇，其實佢做呢啲有冇益處啊？有冇 benefit 啊？咁如果頭先有細着我講嘅同學咧，應該會估到少少就係，其實不論嗰個人係老人家又好，我哋係中年人又好，或者譬如啱啱聽緊而家嘅你係青少年又好，年青嘅 OL 都好，其實我哋可以借住一啲本身好強勁嘅動力鏈啦，我哋再加即係我哋呢啲叫做即係後人或者前輩咧，再加一啲方法嚟去再加一啲重量啦、resistance 啦，
令佢由原本可能本身呢個動力鏈已經失去咗一個唔係好好嘅功能，去啟動翻成條 chain。咁其實個過程咧就當然唔係我淨係咁樣講嗰幾分鐘佢會做到啦，佢入邊包括你嘅筋膜啦、你嘅能量輸出嘅機制啦，包括埋你嘅代謝系統啦、你嘅血管啦、你嘅心臟啦，佢都要一齊合作去完成嗰件事嘅。咁當然頭先譬如嗰個同學仔佢講，譬如佢啲台灣嗰啲，當然佢要有專業嘅教練去慢慢循序漸進地去啟動翻呢一個好強勁嘅人體動力鏈啦。咁另外當然第二樣嘢應該而家都明嘅，就係佢個對個健康指數好有關係。頭先提過啦，佢嘅代謝機制都有關係嘅。咁所以其實你話我哋即係直接啲咁講啦，其實做運動或者我哋舉鐵係咪淨係去諗所謂嘅消耗啊，還是我哋可以借住頭先講啦，去做尖啊，去做尖啊，可以令到你更加強壯，啟動翻我哋成個身體，活躍翻成個身體嘅肌肉系統啦。咁應該如果頭先有留意到一路講落嚟嘅同學仔，應該會就係原來嗰件事我哋就係借住一個壓力機制啊，去啟動翻，令到我哋個身體有啲叻嘅人咧，的而且確佢嘅40歲或者50歲，佢係有能力或者佢勤力啲啦，專注啲喺佢嘅訓練啦，或者去揾教練啦，佢係可以比起佢以前嘅力量更加好，更加精神，魄力會更加好過以前。咁所以先多咗好多人去做 gym 啊，係唔好介意，我會有時即係我都刻意地掩蓋唔到我呢一方面嘅弱能啊，做 gym 啊，咁所以 T24 先會開咁多啦。同埋呢件事的而且確更加適合女性嘅。點解啊？Sir，因為唔使講啦，因為女性本身天生肌肉量真係比起男士嚟計個比例係弱啲嘅。咁呢個都係頭先講啦，因為即係天生我哋性別嘅分別啦，荷爾蒙嘅分配啊，諸如此類啦。咁最後記得啦，就係頭先講一個好關鍵嘅，就係我哋其實一定要借住某程度嘅重量，呢一個我哋嘅壓力機制啊，去令到個身體抗壓嘅能力中間令到個身體更加強壯 build up 一個更加好嘅身體啦。咁應該同學仔都簡單去易明到呢個動力鏈其實係對我哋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啊，同學仔聽到嘅話咧，希望你都喳喳臨去啟動翻你嘅動力鏈啦。咁頭先講啦，除咗我哋重量嚟計啦，其實係咪一定要咁樣咧？咁其實我都覺得，如果用一啲方便啲，即係上帝設計俾我哋身體咧，都唔係100%得一個方法嘅。咁第二個方法，我相信都好容易，即係而家即係我都平時講啦，多啲行路啦。因為其實喺你行路嘅機制咧，你見啦，其實依個行路嘅動力鏈咧，亦都係我哋與生俱來一個非常之強勁嘅動力鏈啊！啲靚女 shopping 一個唔覺意可以 shopping 4個鐘、6個鐘，咁其實呢個係好事嚟㗎，因為佢可以即係天生已經有呢個能力去做啦。只不過問題就係你擺唔擺嗰個時間啦。好，咁啊，我哋有時間咧再去講解其他更加多嘅健康知識啦。咁最後咧就係提同學咧，咁我哋而家呢一個12月前嘅優惠啊，82蚊2次嘅 trial 啊，咁啊得閒就 WhatsApp 我或者 PM 我啦。多謝同學，拜拜。